寫明啦，國外友人到哪裏買票，咁當然你亦都係可以用微信買票啦，亦都係可以去現場買票嘅，就係前邊。上次去汕尾飲過佢嗰啲水，都自己唔識整唔好嘅。食嘢咧就講味道嘅，其次先至係講名氣。味道好嘅冇乜名氣都冇乜所謂，味道好先至會有名。呢個咧我啊想食好耐啊，帶子佢應該係1開2，咁上邊有啲粉絲蒜蓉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終於翻到嚟廣州啦。咁其實唔係嘅，我翻咗幾日㗎啦。講下今日嘅影片先啦，因為咁耐冇翻過嚟廣州，冇咁耐冇喺市區拍攝過咧。今日係會去買餸嘅，咧就等緊個老婆過嚟，咁啊先介紹一下點樣去陳家祠先啦。面前呢度陳氏書院即係陳家祠啦。咁呢度嘅地鐵站嘅名咧就叫做陳家祠咧，嗰度出口D 出口，記住 D 出口係最方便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就已經睇得最清楚㗎啦。就喺嗰度入去嘅，大家睇下，再睇清楚 D 出口出嚟，喺嗰度入去。OK， 呢個陳家祠咧係喺廣州嚟到廣州啊，其中一個最值得嚟遊玩嘅地方。而且咧，第一佢票價唔貴，如果我冇記錯係10蚊啊嘛。唔緊要，去睇下知㗎啦。第二就係如果你感到十分不感興趣，覺得哎呀都唔好睇啊，走啦，係咪先？交通又方便咧，呢度地鐵1號線，你去天河啊，去芳村啊，好多地方公園前啊，亦都唔會好麻煩。就算你唔打車都冇問題嘅。喺呢度就係買票嘅地方，有2個方法。如果你係國內嘅話，咁我相信你使用微信去預約係非常方便嘅，非常方便嘅。咁但係如果話唔識用喎，微信乜嘢咧咁其實咧喺前邊係有得買票嘅。寫明啦，國外友人到哪裏買票，咁當然你亦都係可以用微信買票啦，亦都係可以去現場買票嘅，就係前邊啦。再睇下，因為應該今日仲有一科係考緊嘅嗰啲小朋友，好似係小學嗰個年班啊。咁但係其實咧有好多咧已經係放假，咩幼兒園全部放晒假㗎啦，所以小朋友特別多。有觀眾又會話：哇，票我都冇買，嚟唔嚟到㗎？其實大家請放心，除非佢係好大嘅節假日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會買得到飛嘅。咁就係呢度啦嚇，好方便嘅啫。再唔係咧，你問下保安哥哥，佢會教得到你嘅啦。除咗幾個好大型嘅旅遊景點啊，譬如話廣州塔嗰啲要俾錢嗰啲以外咧，即係又或者佢要限制人數啊。而家有好多廣州有好多旅遊景點咧，大部分啊原先係要預約入去嘅，而家都已經改咗㗎啦。咁係唔需要預約嘅，咁呢買票你梗係要預先買好票啦。只要你嚟到呢度，唔會話已經係 full 晒，因為佢有人流限制，裏邊逼咗唔知幾多人啦，逼到爆晒，你入去都冇意思啊！唔入改第二個時間嚟都唔麻煩嘅。我相信你嚟到廣州遊玩唔會淨係得1日嚇。如果得1日嘅話，真係咁遺憾嘅，咪改第二日咯。呢個機會並不太大，真係太多人啦喺嗰度走，坐地鐵你去到好多地方。呢度地鐵1號線，廣州最舊嘅一條地鐵線路，好方便嘅。我相信大家睇緊我呢條影片嘅時候，可能會去到11月份翻去遊玩比較好啊！大家睇下我而家曬到非常，夏天唔係一個好好嘅時候嚟嘅。好多爸爸媽媽點解而家先帶佢哋嚟？因為1年之中咧，只有呢個時間佢哋最得閒嘅啫。我哋會見到嚟到暑假咧，就十分之多人嗱，小朋友咁樣出嚟遊玩，小朋友有得玩，梗係唔怕曬噶嘛。啦，先啦，我只係一個旅遊推薦，而並非真係入去陳家祠嘅。有講下具體位置先啦，喺呢個方向一路去。如果你真係要用步行嘅話，大概係30分鐘左右，其實你已經可以行得到去北京路，一啲都唔難㗎。咁見唔見到個圓波波嗰度啊？嗰度大概就已經好近北京路㗎啦。咁可能我鏡頭睇得唔清楚啦。咁但係如果北京路，我冇理由行路啊，係咪？
坐地鐵2個站就到㗎啦，一個西門口，一個就公園前，就已經係北京路㗎啦。由轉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區，一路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中山八路。咁喺對面咧有好多餐廳嘅楊濤廣場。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心血來潮啊，譬如話想食下啲牛肉火鍋咁先算啦，就面前睇到啦。咁又有啦，啲大排檔亦都有嘅，唔需要話花你好多時間慢慢揾，唔會嘅。有觀眾會問啦，如果喺廣州南站落車點辦呢？好簡單嘅啫。廣州南站去到係屬於2號線啊，咪一路坐往北行，去到海珠廣場，咪再轉一個巴士，咁咪到得到㗎啦。呢度附近當然亦都有不少酒店推薦嘅，不過就唔係面前呢個不是的。如果大家唔怕行嘅話咧，見唔見到嗰度有盞紅綠燈？大概呢個位置度啦。咁嗰邊咧係會有幾間酒店都係國內連鎖牌子。例如話，如果你喺西門口地鐵站出嚟嘅話咧，嗰度亦都會有全季酒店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去嗰個叫做英德嘅住嗰個酒店咧，就係佢哋旗下嘅分店嚟嘅，即係總公司係同一個公司，但係下邊唔同嘅牌子咁樣咯。咁都幾方便嘅嚇。西門口亦都係好值得去嘅，咪因為太耐冇講過關於廣州的事情咁啊，所以一輪嘴講咗咁多啫。你又去最熟悉嘅地方龍津路市場買菜啦。大家睇下今日嘅氣温34攝氏度，廣州嘅夏天尤為炎熱，所以大家如果真係翻到嚟嘅話咧，盡量揀啲榕樹底下，即係樹底啊，係會好好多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介紹嘅楊濤廣場，就新開嘅。以前咧呢度係生產煙仔嘅，咁啊搬咗好多年嘅啦，然之後將個地攞出嚟，咁啊租俾做餐廳嘅地方咯。裏邊有牛火鍋啦，又有披薩快餐店啦，又有壽司店啦，幾多嘢食嘅。咁如果咧大家覺得唔啱食嘅咧，喺對面有一個叫城光匯嘅地方，亦都會有，譬如話香群飯店啊，各種咯。嗰啲好傳統嘅粵菜啊，但係又唔會話坐得好唔舒服嗰種咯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汽車嘅消息呢？近期咧 Mini 啊出咗一款電動汽車，終於上市啦。咁其實我同老婆咧都好中意啲車仔，嗰陣咧係真係有諗過買嘅。咁但係咧我哋係淨係想買燃油車，因為佢架車太細咧，係會續航冇咁勁㗎。咁我知道好似呢部係可以去到400公里，最平嗰款喺國內賣緊，嗱嗰度寫住啦嚇。19萬有找，咁啊落地各種加埋19萬啦。咁但係如果係講到純電嘅話，其實19萬買呢款車咧就不是太好啦。因為我平時揸嗰部好平嗰部電車咧，當時落地都係6萬9嘅啫。其實咧係同一間廠做嘅，只不過寶馬委託我開嗰款車咧，長城汽車廠做嘅啫。咁嘅價錢就見仁見智啦，情懷居多咯。受限於第一個就當然係銀紙啦，呢個係最核心嘅東西。第二個咧，喺廣州啊，如果燃油車牌要申請一個咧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嚟嘅。咁所以咧當時燃油版本咧，我哋都唔夠膽出手，就冇咁嘅條件出手啦。你去拍個牌，即係去拍賣咁樣買一個牌咧，又或者係慢慢搖號咧都唔合適嘅。但係電咧，我覺得係冇咗個精髓咯。咁啊，而家咧終於見到實車啦，國產嘅。近排咧都好多車評人媒體咧講緊呢款車嘅，但係我見到好多評價都唔係咁正面咯，又或者呢款車咧係好特立獨行啦，應該咁講，即係好有自己個性啦。中意嘅人好中意，唔中意嘅人就唔會買咁樣。呢度楊濤廣場啦，咁啊有我經常會嚟嘅大家樂啦，幾舒服㗎嚇，即係統一標準啊嘛。其實如果要快餐店咧，我覺得啊
唔錯嘅嚇。咁啊再嚟咧，仲有麗銀，即係銀記腸粉嘅分支出嚟啦。咁啊都係佢哋原班人馬做嘅，食物咧都差唔多㗎。腸粉啊嗰啲咯，如果帶小朋友嚟，可以一試嘅。另外仲有韓式料理啦，其實呢間我都食過嘅，還好啦。又或者後邊呢個未入過去嘅港式茶餐廳啦。咁啊再嚟咧，如果其實就到依家咧，都好多人啊咁樣坐住喺度休息下，因為啲上邊有把大風扇咧，吹落嚟幾涼爽下嘅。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，咪就係先頭我喺地鐵站出嚟嗰個位置，E 出口咯。係啊，咁啊就如果 D 出口咧就會方便啲嘅。大家以後翻到嚟陳家祠遊玩，咁就唔使驚話揾唔到有嘢食啦。小朋友餓最緊要快啲有嘢食嘅啫嘛。喺呢度咧，絕對揾到你想要嘅餐廳咯。價錢亦都唔係太貴，譬如好似呢啲牛雜麵咁39，可以接受啊，坐得舒服啲嘛。上邊呢把風扇咧超級環保啊！咁首先佢哋呢度冇用冷氣嘅，啲風吹落嚟咧好涼爽，好多人咧咁啊坐咗喺度唞涼咯。啱啱都同大家講過啦，而家34度，太陽曬住咧超過40度嘅體感溫度喎。但係咧有把風扇吹住咧，又唔會話搞到好熱啊咁樣喎。外省嚟嘅遊客都接受到啊。早10集8集咧，早半個月嘅影片咧都同大家講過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好中意啲好傳統嘅食物嘅，嗰啲連鎖式啊、好網紅嗰啲咧，其實我哋都係一直都唔係太喜歡嘅。不過到而家咁熱嘅時候咧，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咧茶餐廳咧，老婆啊覺得係咪可以等陣試下咧咁啊？等陣再算啦嚇。賣水飲啊，炎炎夏日啊，要飲多啲水啊。同埋呢個開咗門啦，呢個開咗業啦。7月13喎，7月13未到，佢係培訓緊員工。係新開嘅商場，所以就特別多餐廳裝修中㗎啦。上次經過好似呢個都未開張㗎，呢個賣麵包嘅。都講過啦，好多餐廳咧，我哋咧成日喺度懶巴閉杞人憂添，嗰啲生意究竟支唔支持到？其實做餐飲業咧，只要坐得滿人咧，基本上都可以支撐得到嘅。坐唔滿人咧，基本上就比較難支撐，除非你控制成本好叻咯。好似呢幾個餐廳咁咧，其實好火爆㗎。好耐冇同大家講過呢條文昌路、文昌北嘅呢度，一直往南行咧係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。咁啊，當然要行好耐啦。我哋咧就嚟一個都好耐冇嚟過嘅地方，就係龍津路市場買菜啦。大家回憶一下上一次我哋嚟呢度幾時？提醒下我，好耐未嚟過啦。我哋嘅影片咧，通常都係第一去旅遊啦，咁啊飲飲食食啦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生活片。嚟龍津路市場咧，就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。咁點解之前有一段時間成日都會嚟咧？其實係嗰陣經常落雨，喺廣州以外咧落雨落到，其實廣州都落得好犀利嘅。咁我哋住喺廣州，咁啊梗係唔通冇辦法㗎，係咪？所以當時咧經常會係龍津路，即係一睇見冇落雨啦，咁都要拍片啊，都要生活㗎。所以嚟龍津路市場咧，呢排大家都見到啦，都個天曬到咁樣樣，咁啊梗係趁住好天氣就周圍遊玩啦嚇咁啊，買西米係嘛？好啊，買西米啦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廣州嘅雜貨鋪啊，椰棗15蚊一斤。一包西米都有1蚊，2蚊半，好方便嘅啫。
咁又有麵包鋪啦，附近啲街坊嚟買麵包咯。咁啊小朋友都要食，咁啊尤其放假咧，食得啲嘢特別快嘅。其實咧嗰啲阿爸阿媽咧尤其啲小朋友細個啊我哋咧會稱之為神獸啊，即係佢係會幫你食晒啲嘢啦，同埋拆咗間屋噶嘛，啲體能又用極都用唔晒噶嘛。咁一放假咧，啲阿爸阿媽咧就好頭痛噶啦。因為我哋嗰個咧就已經唔算神獸噶啦，識得自己出街去街嘅咯，淨係會攞錢嘅啫嚇。之前有觀眾就話究竟我哋外遊嘅女喺屋企有冇問題咧？梗係冇問題啦，一啲問題都冇啊！佢已經唔細嘅。一件事情咧，我哋之前咪話去香港去經深中通道去中山嘅，但係近期咧，我哋睇社交媒體講咧，超級大塞車啊！超級大塞車啊！咁上一集咧，我咪講過有位朋友有位同學喺澳門過去東莞嘅，咁其實如果佢行嘅咧，佢行深中通道係會快啲嘅，但係佢唔係原來唔係第一次喺國內揸車，佢揸車仲耐過我喺國內，咁佢都知道深中通道，佢一睇個手提電話地圖，哇咁塞車，行咗虎門大橋啊！哦，俾幾錢啊？買完粟米啦，繼續啱先個話題啊！所以我哋中山去深圳之旅經深中通道咧，可能暫時擱置一下先，等多半個月先再講下。爬過1小時46分，其實都可以啊。不過咧，一落橋咧就發生交通事故啦。咁其實1小時30分應該可以啊。賣節瓜係嘛？1蚊7，幾錢咧？嗱，夏天到咧，瓜果又平咗，反而啲葉菜咧可能會貴啲嘅。咁另外咧，買肉咧就唔買住啦，因為之前咧去學生都買咗啲嘅，咁啊肉冇食得咁快嘅，好多瓜賣嘅。到夏天好熱嘅時候咧，廣州人咧係會食得瓜果多啲嘅，咪有苦瓜啦、椰菜，因為葉菜咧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佢會好容易曬燶㗎，咁所以就其實會少啲，冇咁靚咯。同埋瓜係都對身體健康嘛，超級多人喎，真係好耐未嚟過啦。有冇1個月唔知，冇1個月都有3個星期啦。喺度變咗賣白瓜，咁啊夏天咧食白瓜好啊，呢度1蚊咋白瓜，但係唔算係好精神咯。呢度咧就買冬瓜，因為夏天啊買冬瓜好，好多人買冬瓜。消暑啊，我哋都買嘅。掃呢個係嘛？2個1，好啊。2蚊1係嘛？嗱，我哋唔需要啫，仲可以提供批皮服務嘅，老細真係誇張，2蚊1。恭喜收看3鐵地人。做啲白瓜平喎，1蚊啫喎，同門口嗰個一樣，但係精神好多嘅喎，係咪？而且食瓜嘅好處咧，懶啲啊可以，佢咧保存嘅時間，冬瓜唔得啊，保存嘅時間咧相對耐啲。如果係蔬菜嘅話，擺喺雪櫃咧，佢會吸乾嗰啲水㗎，就通常唔會擺雪櫃嘅。但係如果係瓜果類啊，啲薯仔啊，你中意點都得啦。薯仔啊係啦，可以呢度賣緊1蚊半係嘛，4粒薯仔。老細，到而家咧仲有生菜，不過當然貴啲啊，2蚊3。不過生菜咧唔係冬天嘅專利嚟嘅，不過都係冬天會好食啲咯。2蚊3其實唔算太貴嘅。咁呢啲咧通常就係唔係本地產㗎啦，佢嗰度都有寫住有老細雲南生菜。時間咧5點半啊，個市場比我哋想象中人少啊，其實係加之佢室內嘅話咧係會舒服過喺室外嘅。咁嗰啲所謂我哋稱之為走鬼檔嗰啲咧，呢個時間喺室外應該生意會比較差啲嘅嚇，爭唔係好多錢。即係廣州人咧係一種咩人咧？就係
第一幾懶嘅，其實係幾識嘆嘅。咁但係咧又好精打細算嘅。咁你話企喺外邊平1毫子，佢係會喺外邊買，不過但係又怕熱嘅喎。咁所以睇你點揀咯嚇。如果話怕熱嘅，既然都嚟到呢度，咪入嚟室內就買得到。檔咧門口呢幾檔其實並不話太便宜㗎。今日咧市場裏邊室內部分賣菜嗰度咧唔算人多嘅，但係咧都所以外邊啊冇乜人買嘅，因為咧慳翻時間啊嘛。再嚟嗱，呢度都有菜賣，啲菜咧俾太陽曬過，係咪巢啲啊？平啊，22蚊1斤，係啊！上次買嗰啲都好食啊，上次喺學生買嗰啲啊，嗰啲蝦咧都好食，或者而家已經開始平啊！我哋都好耐未行過市場啊，而家見到啦，8蚊1斤石劫龍眼，超多水果賣，而家最多就食西瓜啦。或者火龍果5蚊3個，可以啊，唔算太貴。買芒果係啲品種，老細係寫澳洲芒，咁當然係品種，而唔係真係喺澳洲運過嚟嘅。係，即使澳洲咧進口國外嘢，其實好多嘢咧，如果喺外邊進口，澳洲係有好多，不過即係芒果唔係其中一種最熱門嘅產品咯。嗰兩個芒果8蚊4。抵食啊，係啊，2斤幾啊，老細一個圍到1斤咁滯啊，重過1斤啊。見到油柑，上次去汕尾飲過佢嗰啲水，不過自己唔識整唔好嘅。16塊。買完啦，咁啊又到進入食晚飯時間。咁我哋計劃咧，上次咪去過一個超市，嗰個叫做咩？華潤萬佳嗰度咧。就華潤萬家嗰度咧就食晚飯嘅，咁嗰度叫優大嘅一個餐廳。近期咧咪有一個廣州嘅老字號啊，叫做大三元啊，重新開張嘅。其實咧就係由呢個公司運營嘅啦。優大三元係優大三元，冇錯啦。其實就係同一家嚟嘅。咁啊，具體位置鏡頭正前方一直行過去，可以去得到西華路。咁如果喺前邊呢度往右轉咧，其實一路往前行咧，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嘅陳家祠啊。咁我哋就喺後邊先頭咧，鏡頭正前方嗰度去買餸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啦，喺呢度寫住電梯入口啊。呢個位置上去嘅，咁啊6點鐘都未夠，5點9 4樓係嘛？睇下先啦，4樓啲阿叔行啊，即係就算我哋唔諗住去嗰間都好啊，我可以保證一出到門口，你跟住阿叔行，係咪錯得到嘅？呢啲先係食家嚟㗎嘛，嗰啲喺電視機睇到嗰啲唔係嘅，因為我呢啲懶叻嘅啫嘛，我更加唔係咧，係啊，跟住3個食家去食，係嘛？就算佢揞住個名啊，唔理叫咩名，你跟住佢去食啦。啊嗱，嚟到呢度幾多人，同埋我原先係驚冇位嘅嚇，可以啊嚇，可以啊。老婆先頭話想片皮鴨，冬瓜盅啊，邊啊？我78會唔會大啲咧？睇咗再講啦嚇。睇下今日有咩食啊？特價餸。今日係星期1。又嚟眼花園讀餐牌時間，呢個係鉗魚喎，1斤4到1斤5一條喎，39蚊一條嘅喎，呢個都幾好嘅。同埋龍蝦呢啲肯定係唔係新鮮啊，游水嗰種啊，但係就唔會話好差㗎，168一隻。咁啊水魚水庫水魚39蚊一隻，
帶子都好啊，不如試下帶子，我好中意食帶子嘅。佢哋呢啲餐廳咧，火候應該把控得幾好嘅，36蚊半打大廳價，咁就係九節蝦啊、多寶魚啊呢啲都有好多選擇。大連包58蚊半打。翻過嚟呢邊咧，仲有好多河鮮啊，各種嘅嗱，石斑魚150，黑瓜子斑100。任君選擇好多，唔係淨係嗰種好平價嘅飯店茶樓咧，淨係得嗰幾款嘢食。嗱，大家睇住啦，魚都有咁多，就算係蒸鰻魚都有幾種做法嘅。之外仲有好多特價菜，哇超多！周1至周5晚市大廳堂食特價。有咯喎！欖菜肉碎四季豆23蚊啫喎，使唔使要啲炒個四季豆啊？冇乜壓力啊，點都〜雜菌勝瓜煮魚腐28蚊啫喎，抵食啊！黑松露雞扒36嘅。翻過嚟呢邊就係一啲點心咯，葡撻啊9蚊，乳鴿我哋係咪點咗個乳鴿啊？呢個電飯煲即焗香茅乳鴿呢個要試啊！都係諗住要嗰個片皮鴨嘅，諗下梗係要乳鴿啦。片皮鴨因為一食咧飽晒啦，咁啊食唔到其他嘢食啦嘛。仲有呢個。接落嚟咧就大餐牌，哇真係多！首先睇個招牌爆汁羊肉燒賣，我哋會點一份嘅208號。再嚟仲有我哋見到隔離台啲靚女咧點咗呢個9蚊花膠燉水牛腩，真係想試下。咁同埋咧佢哋夜晚黑咧都係有點心嘅晚市，啲點心好特別喎。嗱呢個恩平八寶粽佢呢度會有。我哋飲茶幾乎未見過，即係海鮮河魚飯晚市不供應，咁大家又覺得奇怪，點解海鮮河魚飯晚市不供應呢？原因就係河魚飯即係靚嗰啲啊，做得好嗰啲呢，佢係不能夠保存太耐啊。好多人呢，有啲食家呢，佢認為呢，河魚飯呢係集中晒整個粵菜嘅精髓嘅。點解話河魚飯呢係精髓？首先佢炒好，咁佢裏邊啲料呢包住太耐呢係會變味嘅。裏邊一定係要擺一啲冬菇，冬菇係好令到佢好容易變味嘅。咁所以咧河魚飯呢比較難預製，就係咁。你咧繼續睇餐牌，超大份。先嚟我考慮呢個招牌八寶冬瓜盅，如果多啲人嚟咧，可以考慮呢個78蚊一盅啊。同埋仲有呢個蠔仔招牌欖香嘅肉，咁啊唔知係咩啦嚇。仲有黑豆腐啊、枝竹火腩、燴豬紅啊，好有個特色啊！佢哋啲點心啲菜品咧好有特色嘅，好多，我就不一一細數啦。大家有機會自己嚟試，而且價錢一啲都唔貴。我哋係落好單嘅，我啱先查咗啲資料，因為我都想證實過係與唔係，我先講出嚟嘅。咁我而家咧基本上證實到啊。咁啊，大三元嘅歷史有幾勁，都唔使多講啦。喺大三元拆之前咧，我係曾經去過佢門口，因為嗰排經常喺嗰邊送資料去銀行。簡單啲嚟講就係經常經過嗰度。咁啊，其實當時咧睇見已經係生意不怎麼樣㗎啦。咁後尾最尾就冇咗啦嚇。當時大三元咧叫做廣州酒樓4大酒樓之首，最勁嘅喎。咁4大酒家有啲乜嘢嘢咧？咁啊會有南苑啦、西苑啦同埋文苑。咁而家留得低咧都只有南苑嘅啫。北苑有？係啊，南苑都有，唔知啊。西苑喺邊度唔知啊。咁就到大三元冇咗之後啦，直到而家就出翻嚟，咁點解佢唔用翻大三元呢個名咧？而用叫優大三元咧，就係個牌子已經係註冊咗。咁但係點解佢又可以用講話自己係大三元？佢唔講第二樣係咪？原來佢係原址經營，但係咧就由佢哋呢間公司嚟運營呢個餐廳集團嚟運營嘅。咁呢個餐廳集團咧有好多優大 X 仔，譬如話有我哋今日嚟嘅就蠔仔啦，又或者係恆仔啦，咁都係喺老城區嘅，咁咯，我哋今日就過嚟呢間分店試試佢。廣州人食嘢咧就講味道嘅，其次先至係講名氣。
味道好嘅冇乜名氣都冇乜所謂，味道好先至會有名氣。咁啊，跟住呢啲美食家嚟食咧，就一定係冇錯㗎啦。就係當地人嘅餐廳啊，帶埋啲小朋友過嚟食咁嘅。至於我咧就試下乳鴿啦。咁好多外省嘅朋友咧嚟到廣州啊，嚟到我哋廣東啦嚇，其中一種最愛食嘅食物咧就係乳鴿。你話係咪要專程去中山食？其實中山嘅乳鴿咧同廣州嘅咧，其實做法係大同小異，唔會話爭好遠好遠嘅。最緊要咧就隻乳鴿咧夠嫩，同埋咧多汁。咁其實外省咧係冇乜做法。第一，佢哋都唔會咁樣專門養隻鴿去做嘢食啦，攞去煮啦。咁我哋廣府人咧就有一個説法啦，叫做一鴿就勝九雞，意思係咧同等份量嘅乳鴿咧營養成分係比雞更為有營養嘅啊。咁但係咧以前係講營養咧，依家咧其實咧就係講味道㗎啦。呢個叫香茅電飯煲乳鴿。接落嚟試下呢個乳鴿腳，啱先食過啦，都係嫩嘅。咁我哋食乳鴿咧就最緊要係嫩咯。滷水嘅做法都幾好味嘅，但係香茅嘅味唔算好濃啊。可能佢哋即係始終覺得我哋廣府人比較多咧，有時候覺得香茅味比較奇怪咁啊，冇放好多，要佢啲味濃啲，幾難啫，係咪？應該係咁嘅。幾嫩嘅個乳鴿咧最緊要夠嫩嘅啫。其他嗰啲，至於你話用紅燒啊定係滷水啊，其實食起身只要個乳鴿夠靚咧、夠嫩咧，就唔會太差嘅。呢個係佢嘅特點，唔過火。冇過火，最緊要隻鑊夠猛啊，同埋唔貴喎，29蚊喎，23添咋。橄欖肉碎四季豆23蚊，正價32蚊。呢啲又係送飯神器啊！送飯最好啦，幾好啊！係，好香，好有鑊氣。有啲餐廳咧為咗賣得貴啲咁啊，落多啲配料去，咁咪睇上咪大份啲，賣多啲錢咯。佢又冇喎，同埋咧23蚊。都唔好講話呢啲少有名氣嘅餐廳咧，再平啲嗰啲餐廳咧，講唔出名嘅大排檔咧，碟菜好少會賣到咁平嘅。已經過咗6點啦，餐廳客人咧越嚟越多啦，又上菜嘅。隔離仲有個電飯煲，圍台都有個電飯煲喺度喎。電飯煲飯啊，可能應該係電飯煲焗乳鴿飯，應該係咁嘅。哦，有冇啊？好食喎。係咩？黃鱔焗飯。啊，係喎，全部都係焗飯，佢唔係淨係嗰款。嗱，佢有葱油焗飯、台山6星絲苗米，我哋可以試下。如果佢嗰個白飯唔記得咗落單嘅話，又或者呢個黃鱔焗飯39蚊咋。圍台都有叫㗎，我就係所以真係唔得。又有呢個啦。我哋咧平時出去飲茶咧，好中意食嘅燒賣，呢度唔同啊。呢度係用羊肉咁啊，所以叫。第二，同你話去食呢間菊花造型，去越秀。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係好似一籠點心咁嘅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。呢個係9蚊咋？呢個係叫做花膠燉水牛奶咯，9蚊，仲要係唔限你食嘅，即係你中意叫幾多都唔理你嘅，熱嘅。呢個等等先，好熱添，仲要係嘛？打唔到包嘅嗰個，老婆講緊嗰個花膠水牛奶打唔到包嘅，特價應該唔俾你打包，咩你買好多翻係唔掂㗎嘛？試下呢個，羊肉燒賣究竟係點嘅？咁嘅喎。裏邊嗰啲肉咧就羊肉啦，當然係，但係咧食起身咧有少少似牛丸咁嘅。佢係會有少少爆汁咁嘅感覺嘅。係，但係好熱啊！39蚊好似係嘛？定36蚊？蒸帶子，蒜蓉蒸帶子半打，幾抵食啊！咁多都係85蚊到啊，全部都係特價。講下個燒賣。佢有少少黑胡椒擺喺裏邊嘅，應該用嚟劈嗰啲腥味。咁啊上邊咧，我哋細個啊食嗰啲燒賣、乾蒸燒賣咧，佢上邊呢度咧係會硬嘅呢個部位，呢個部位
佢會硬嘅，因為乾蒸啊嘛，係咪？嗱，佢呢個都做得到嘅。有時候我哋出去外邊食嗰啲預製嗰啲咧，是並沒有的啊。佢呢個咧就有嗰種感覺。咁裏邊嚿肉咧好大，黑胡椒定孜然啦？孜然咁大粒嘅，我食多粒啦嚇。到嚟啊，叫咗碗白飯，梗係試下呢個先啦。咁樣撈飯咯，佢唔會太鹹嘅，其實幾好。到嚟到呢個啦，呢個咧我啊想食好耐啊。帶子佢應該係一開二，咁上邊有啲粉絲、蒜蓉。唔一開二啊，要鐵管咩？唔一開二唔得嘅。鐵管啊係。係啊。至於呢度咧，嗱將佢打開咗之後，嗰啲蒜蓉咧叮走咗之後咧，就係咁樣樣嘅，都唔記得特價嚇。係啊。咁蒜蓉粉絲都係有成本，同埋餐廳都要賺錢啊嚇！食個開心咁就係嘅啦。魚要食靚嘅，就梗係去海邊食噶啦。不過帶子好似係咪養殖㗎？唔知啊！以前有一段時間好食好多啊帶子同埋青口咯，嗰個年代。青口仔定係海產嚟嘅？我食過一嚿嘅，火候控制得好先，首先第一個。帶子唔算話勁肥嗰啲啊嚇，但係咧我中意佢嗰啲粉絲啊，即係有切碎過嘅，就唔係話一抽咁樣擺上去咁樣咧，食起身係好難咬得開嘅，唔好嗰種感覺唔好啊。佢呢個咧粉絲係有處理過剪短咗嘅。如果想食片皮鴨呢度，同埋最初我哋係想食片皮鴨，即係如果將面前呢一枱嘢換成一個片皮鴨，大概就係咁啦。但係片皮鴨只可以叫一味。不過你食一兩件就好。係啊。你成隻啊好鬼辣。片皮鴨嘅好處咧就係頭嗰3件就好過癮。係啊。做到後邊咧就呃人食㗎，你食埋佢啦，我食埋。係啊。件咧鬼樣嘅片皮鴨。冇錯啦。即係3兩件咁啊夠。住啲食家嚟食，咁咪啱咯。其實咧，佢哋餐廳都出咗名好多年㗎啦。但係我大概知道佢哋幾間分店喺邊嘅，好似喺惠福路有間分店，同埋好似海珠區都有一間嘅。但係我印象中有一個，我完全憑記憶嘅啫。講到環境好就一定係呢度，喺佢哋嘅分店。大三元。哦，咁嗰個新開一定係最好㗎啦。最紅啊！但係嗰度。嗰個價錢嗰度要收服務費。係嘛？呢度就呢度係應該會比嗰度平得多得多。街坊嗰度係食情懷啦，咁情懷都好值錢嘅嚇。呢度街坊聚腳地啦，食粉絲嚟就到呢個9蚊燉雙皮奶，咁啊燉雙皮奶咧即係蛋白啦。呢度咧仲有個花膠添，嗱就係咁嘅份量。你唔好理。係啊，都成本價㗎啦，呢個貼近成本價。燉蛋白加花膠，咁都差唔多啦。花膠呢樣嘢，我哋係一般般啦。我哋真係唔係太喜歡。花膠海參嗰啲都係我寧願等少芒果啊好過，但唔算難食，9蚊冇嘢難食嘅。花膠咧唔好啊，多少都有少少啊，有啲腥味。雙皮奶咧就你話同順德嗰啲比咁啊，就係有啲距離啊，大餐廳，但係唔差。佢唔係叫雙皮奶，係叫燉蛋。燉蛋作為一個飯後甜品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燉水牛奶。燉水牛奶咁咪唔係雙皮奶添啊？其實咪即係因為你整雙皮奶要整多層奶皮嘅。雙皮奶再多啲功夫蒸2次啊嘛。佢要蒸2次。呢個就係燉水牛奶，9蚊可以啊，同埋唔會好多水汪汪嗰種感覺，唔係溝咗好多水嘅，最終埋單係呢個數144蚊。甜品又剩。係啊，又有茶位6蚊唔貴啊，喺度睇下，折後金額12蚊。嗰個燒賣原來係15蚊，我都冇睇價錢。燉水牛奶18蚊，香茅乳鴿29，哇！真係抵食啊！覺得舒唔舒服嗰啲這樣那樣嘅，淨係講性價比都抵啦嚇。咁啊，呢度有冇咩唔好啊？都冇咩。離地鐵站其實都算近啊，同埋有樣唔好就係可能你就唔好咁太遲嚟啦。因為總之我哋上次係食飽走㗎啦，經過見到嘅。
我哋去超市買完嘢，經過見到嘅上次係全部好多人喺度排緊隊，就係咁。早啲嚟咧，不過而家都7點。我哋試過啦，確實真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已經約好咗下次去大三元試下佢咯。仲有個電影院添，不過就冷清啲啦。而家市道不是太好，但係而家喺廣州啊，反而啲餐廳咧生意啊火爆啊。先頭咧，我哋睇住佢開門，慢慢啲客入嚟咧，呢個偏廳已經坐到滿晒啦。嘢加幾口，落也融融，性價比又高。係啊，今日仲要係星期一嚟嘅。如果到週末啊，我知點解上次咁多人啦，因為星期五嚟嘅，嗰日係星期五，咁咧就全場爆滿啊，要等位。星期一咧就冇咁緊張咯。但係都7、8成上座率都有嘅，係空調好夠，係好之餘咧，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冷氣夠足，哇！真係幾爽啊！唔係因為有呢個餐廳咧，我諗呢個商場真係冷清到你係唔知點辦，以為好似去錯咗地方㗎。嗱，佢只要有餐廳咧，嗱咁樣一道咁窄窄嘅門仔都有人嚟嘅，係咪？就係順德菜。佢呢個老闆夠膽啊！即係我講啱先，我哋去嗰度啊。順德菜就精品啲啦，係啊，咧連嗰個電梯咧，其實都幾破敗啊！就唯獨就係先頭嗰度，哇，超級火爆！一落到嚟就變到好熱啦，係嘛？3樓食湖南菜啊嘛，我哋去嗰個係4樓嘅，我哋去前邊坐地鐵走啊，中山8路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嚟呢個餐廳咧，就有2個地鐵站嘅。咁一個就係我哋等陣去嘅中山8路啦，一個咧就喺身後邊嘅陳家祠站咯。咧，我哋諗住去華潤萬家行下嘅，咁喺嗰度。我哋食嘢嗰度咧係有個手扶梯落去，但係佢冇開嘅。係啊，有開電梯，我哋行落去望下啦，或者會買少少嘢咧，開都唔開，咁我哋就撳 lift 落去咯。係最火爆就係我哋去嗰度。濕絲麻條西瓜咁啊，或者唔係佢哋自己決定嘅咧？我唔知咧，係咪？即係你譬如好似隔離順德菜，喂大佬你裝修到連冇空調，咁你點搞？係啊，人哋嗰度鼻鼻一聲開空調。係啊，喺廣州做餐廳冇冷氣難啲嘅。你都冇冷氣。第一步就係你先有冷氣，先至能夠有下一步人哋坐唔坐低。茶餐廳嘈到滿，我睇見佢啲冷氣都開到。係啊，先頭咧，我哋咧最初啊係諗住去嗰把大風扇下邊咧，咪個茶餐廳嘅，係有諗過去嘅。因為點解咧？真係想太熱啦，唔想行咁多路嘅啫。飲杯冰㗎。係飲啲就後尾去嗰邊，你點買支水咪好啲咁樣。你過翻嚟呢度。過翻嚟呢度好食好多，但係爭太遠啦。即係反正方便好多。係方便好多。咁比較嘅，有人中意茶餐廳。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啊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啦，而家啱夠7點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。翻到嚟陳家祠遊玩係附近好多美食嘅，咁我哋都唔係第一次向大家推薦㗎啦，非常值得嚟一次。拜拜。